Hello，Lia。Hello，你好。Hello，你係咪淨係識講廣東話啊？係。你識睇英文 message 啊？唔識。哦，OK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咁 send message 俾你自己 translate 咯，識唔識啊？一定講咁樣咯。我用錄音係咪啊？係錄音。哦，好啊，你介紹下自己啊。我叫 Haria Tun。叫 Aria。我問你啦，譬如42歲啊。我問你結咗婚未啊？我結咗婚啦。我有一個仔啊，12歲啊。香港做咗幾多年啊？14年啦。好犀利喎！係啊，14年照顧啲咩啊？照顧老人家。全部都係。全部老人家。全部都係老人家。係。有冇試過幫婆婆沖涼換片嗰啲啊？有日子試過，不過咧你個婆婆食行咁樣啊，我幫佢執嗰個衫，跟住幫佢去嗰個水咩啊？嗰個水咧即係開水啊？係開水咁樣啊？扶佢過去咁樣啊？如果冬天咧，我幫少少暖暖咁樣俾佢啊。我整啲暖啲俾佢。係，佢自己食仲涼嘛。如果之後嗰個婆婆唔識沖涼，你要幫佢換片，你得唔得啊？教你，如果教你點樣換片，你可唔可以幫婆婆換片啊？識，不過咧，唔係好叻係咪啊？即係識，你知道點樣換？我識幫佢換片啊，不過咧。我想知道你個婆婆咧識唔識行先咁樣？如果唔識行就未試過，因為未試過。如果識行就冇問題係咪啊？冇問題。好啊。如果同婆婆同房得唔得？OK，冇問題。同公公沖涼得唔得啊？唔得。冇問題。驚唔驚狗狗啊？驚。好驚係咪啊？所以同婆婆沖涼，同婆婆一齊瞓換片都冇問題。冇問題。我想問下你做嘢咧，婆婆食啲咩通常？公公婆婆。公公婆婆佢中意食嗰個蒸皮骨，跟住炒菜，跟住煲湯嘅咁咯。蒸水蛋識唔識啊？識。番茄炒蛋咧？識。OK，煲湯識煲咩啊？平時婆婆咧中意嗰個煲咩啊？嗰個有骨啦，跟住有嗰個蒸紅蘿蔔嗰個紅蘿蔔豬骨湯。係紅蘿蔔豬骨湯，跟住好緊張啊你！我問婆婆先啦，想食咩咁樣？好，即係問咗婆婆你都識煮。係啊，我平時咧係乜嘢我識煮，不過咧。嗰個婆婆咧想食咩啊？咁樣。你有冇試過陪婆婆去公園玩啊？有。去覆診嗰啲識唔識啊？識。有冇試過量血壓啊？有啊。量血壓即係點樣整啊？點樣量啊？抽血係咪啊？唔係，抽血都識。我幫婆婆咧係要用嗰個抽血咁樣啊，或者婆婆如果真係我哋叫姑娘過嚟係屋企，跟住幫婆婆抽血咧，我自己送喺醫院咁樣咯。送啲血去醫院，唔係你抽血。即係如果提婆婆食藥得唔得啊？識唔識啊？得，我成日俾婆婆食藥啊。好啊。晏晝朝頭早、晏晝、夜晚。好啊。唔該晒。Thank you。拜拜。